今日就同大家講下澳洲平價超市 Aldi 千祈唔好買嘅嘢啊！第一位，個人認為呢個焦糖布丁係絕對可以媲美日本嗰種，又甜又平，千祈唔好買啊！如果買唔到咯。第二位，呢個我食過最甜嘅 yogurt，甜到好似翻返去熱戀期咁甜啊！真係一日一 yogurt，好快到破產。第三位，香港嘅芝士腸太短唔夠厚，呢款德國芝士腸就係加長版嘅香港芝士腸替代品，成日都冇貨㗎，唔好再買啦嚇！最後一樣，最近開心果當道 ，Aldi 呢一款開心果做打醋一出啊，即刻喺 TikTok 度 viral 咗，超 creamy， 唔會死甜，CP 值超高啊！又係成日冇貨㗎，祈求大家千祈唔好衝去 Aldi 買啦。我係 Carissa，拜拜。